張耀英嘅父母啊？係啊。我諗你哋最好有心理準備啊！頭先我哋同張耀英嘅兩位朋友落咗校工，佢哋承認咗偷偷地將毒品放喺張耀英嘅汽水裏邊喎，毒品嘅份量都落得幾多？你死下啦！媽媽喺度啊！我啲嘢聽到㗎。不可一，不可再，向毒品說不，向噩夢說不。阿珍，你喺度做緊咩啊？喺度食緊麵包，睇緊劇本。你記唔記得你呢個係第幾場啊？第幾場？第6場。第9場啦。你知唔知？已經做咗9場啦喎，有咩感受啊？唉，感受良多。可教到自己，又可教到人。阿媽，係咪揾我啊？係啊，揾你啊，阿媽。你今日啲新嘅裝束就係做阿媽㗎啦。係啊，一睇知啦。咁你緊唔緊張啊？誒唔緊張。邊個係你老公啊？誒呢位老公。阿老公而家唔知。燈光下啲老公咋？燈光下啲老公，睇下你哋有冇夫妻相先。你哋由夏天做到冬天。未到大褸啫。